燥啲啦，經期嘅血色就偏紅鮮紅啲嘅。咁咧，而且咧佢會係夜晚黑瞓唔到覺，失眠，同埋咧好容易咧就會有啲手心啊，會出汗啊。咁呢啲咧就係講緊陰虛火旺啊嘛。咁所以咧佢哋就會適宜咧去用一個滋陰潤燥嘅方向啦。咁而第三咧就係一個嘅陽虛，陽氣虛咧就係講緊嗰啲嘅媽媽咧好多係除咗手冰腳凍，手冰腳凍血虛都會嘅。但係咧有啲咧就係咧佢嗰個凍咧係由裏邊寒出嚟嘅，個特質咧就係個心跳非常慢嘅。咁我之前咧我有試過去幫人哋去開藥，去調理身體，去幫佢哋把脈去睇下點樣去生 BB 啦。咁咧曾經有一個女士咧，佢係懷孕流產過2次嘅。咁把脈嘅時候咧，佢個脈非常緩慢嘅喎，而且咧心跳咧通常係50零。咁你諗下我後生要30歲，你個心跳通常都比80下噶嘛，咁你冇理由係成50-60下嘛，真係好虛寒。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咁虛寒嘅體質，子為純陽之體。咁所以咧，佢哋就好難去留住嗰個 BB 啦，嗰個陽氣不足啊，陽氣不足。咁曾經咧，佢2個 BB 裏邊咧，係其中一個 BB 咧就係檢查嗰個早期懷孕咧，我就唔係好建議有啲人本身腎氣唔好咧，就做嗰個嘅陰道超聲波，係啦，因為本身你腎氣已經唔好啦。Suppose 呢個佢係細過3個月以下，就會用陰道超聲波好多時候。咁我哋會譬如係細過1個月嗰啲咧，咁更加寧願你唔好去 check。你驗咗有 BB 啦，咁你可能等佢耐少少先去 check 啦，咁會安全啲咯。因為如果佢哋本身個陽氣咧唔足咧，腎陽氣唔足咧，一動佢個胎氣佢就冇咗㗎啦。咁所以就係比較危險度高啲。咁但係西醫一定會話唔係喎，好多 case 都冇問題嘅喎。咁係因為其他孕婦係佢哋本身嗰個腎氣係好 OK 嘅，你跳舞個 BB 都唔落嚟嘅，咁你就係唔同咯。咁意思係咩？即係譬如頭先你講幾個情況咧，即係有啲唔同嘅情況咧，都係如果有一啲呢啲都係啱各，冇錯啦，都係啱各方面，冇錯都可以嘅。咁我哋講埋仲有2個嘅，一個咧就係氣血不足啦，同埋一個就係痰濕嘅。氣血不足好簡單啦，就手冰腳凍嗰啲咁樣，有陣時候咧就會個 period 量少啊，或者係嚟緊經期嘅時候會頭痛頭暈啊，咁都係一個比較 common 女士會有嘅問題，就係氣血不足嘅。咁而最後就係痰濕啦。咩叫痰濕咧？就係咧一啲肥胖嘅太太，咁或者係咧爸爸好中意飲酒啊，食肥膩嘢，或者本身媽媽都係一個嘅好中意麻辣火鍋濕熱嘅體質，佢哋呢啲咧都係因為會痰濕嘅緣故咧，令到佢哋咧唔能夠去容易懷孕嘅喎。咁好啦，嗱我哋咧就可以有一啲嘅食療啦，呢一個叫養功助孕嘅食療啦。如果你話你想睇醫生嘅，其實你係可以揾翻你哋相熟嘅中醫，然之後去把脈，去開翻個藥係點樣落翻你自己，即係去 personally 咁樣去揀翻你自己適合嘅方藥嘅。咁而我哋呢一度介紹嗰啲咧，都係一啲嘅食療嚟嘅啫，就係幫你去培育完就更加可以係好啦。因為可能有啲係佢生完1個之後想生第2個嘅。咁即係你調好翻個體質嘅時候，佢哋要去生第2個都會更加容易輕鬆咯。咁好啦，嗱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嘅痰濕型嘅婦女啦。咁就係咧，佢哋一般咧就係好容易咧就會有啖痰喺個喉嚨度，大便咧就會比較容易溏爛一啲嘅。咁因為佢痰濕重啊嘛，咁所以大便就係溏爛一啲。咁有啲有機會會係肥胖型嘅，但係有機會咧有啲係濕熱型嘅咧都有機會會瘦嘅。但係佢個特質咧就係好容易會有水腫啊嗰啲各樣嘢。咁我哋就用淮山啦、烏雞啦、雲苓啦同埋陳皮去配合嘅。咁淮山係健脾化濕嘅，而烏雞咧就係佢本身佢係補氣嘅，但係咧佢又唔係好似白雞咁樣咧，就比較燥熱，係有氣即係補血，亦都可以補氣，比較平和啲嘅烏雞。咁如你話你要睇翻嗰個寒本質，或者係要補嗰個患者本質。如果佢嗰個比較燥啲，你就用烏雞；唔係咁燥嘅，你就可以用
即係嗰個唔係咁燥嘅，即係佢個寒性體質多啲嘅，你就可以去用白雞咁啦。咁跟住咧就係茯苓，你可以用茯苓皮或者茯苓，咁咧佢哋去水濕同陳皮一樣，去水濕就會比較強啲嘅。咁佢哋飲咗呢個湯水之後咧，佢嗰個肌肉生化會好啲，冇咁容易水腫啦，同埋大便咧就會變翻硬淨啲。咁好啦，我哋落下一個咧就係陰虛啦。陰虛我哋用甲魚，即係別甲啊，即係水魚，大家會明白理解啲啦。因為水魚咧其實可以好滋陰嘅喎。咁如果你話好難買到水魚咁點啊？其實都可以用鮑魚、瑤柱嗰啲去代替。咁當然水魚係 first 最好嘅。咁加埋熟地啦，咁都係一啲滋陰嘅。咁但係你見到杜仲圖菟絲子咧，我哋就係入腎嘅，但係咧就會比較溫啲嘅。咁而佢你見到咧，我哋揀嘅食材咧都係唔係咁苦澀澀嘅，係可以你真係愛嚟當湯水咁飲嘅，唔係叫你懟個白術啊、靈芝落去咧，你煲完嗰得啖湯苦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咁杜仲菟絲子就入腎嘅，咁令到佢嗰個腎陰有少少嘅陽氣去帶佢入腎，咁你嗰啖湯就會甜啲㗎啦。咁 OK，咁好啦，下一個咧就係腎陽虛啦。腎陽虛咧其實就表者咧就一定係羊肉可以補陽氣同埋補嗰個嘅血嘅。咁而冬天所以啲人好中意話羊肉煲生薑羊肉煲，冇錯啦。但係咧加生薑加羊肉咧，你就係可以好驅寒嘅。咁但係咧你要睇清楚喎，嗰個人本身係咪陽虛喎？陽虛生內寒，陽虛五更瀉。咩叫內寒咧？你惡寒咧就係我好怕凍，我着翻件衫咧就唔凍啦。但係內寒咧就係着咗個衫都好啦，真係裏邊寒出嚟嘅，呢個就叫做內寒。咁所以咧冬天嘅時候可以食羊肉咧，就係你由心裏邊暖出嚟嘅。而羊肉本身咧，佢都係更加係可以大補氣血嘅。所以咧本身生 B B 之前，如果你哋係嗰啲氣血係真係好差嗰啲咧，你就真係可以俾翻個生薑羊肉煲俾佢啦。咁你再去落翻啦，黨參咧都係可以補氣血嘅，佢就冇北芪、黃芪嗰啲咁燥熱。咁視乎翻嗰個體質啦。如果佢體質係陽虛得更加緊要嘅，譬如陽虛更加緊要咧，就係佢會清晨突然間要起身去大便或者係小便，大便嘅就叫做五更瀉。咁點解咧？因為我哋人咧正常咧陽氣係喺出邊嘅，日頭嘅時候陽氣就喺出邊啦，你就會喐。咁但係咧瞓覺夜晚黑嘅時候咧，陰氣就會出嚟，咁你就會瞓覺。咁如果佢陽虛咧，就係日頭嘅時候陽氣出唔到嚟，括約肌咧就冇辦法控制，所以佢就會肚屙。呢個就叫做五更瀉，亦都係陽虛嘅一個嘅表徵嚟嘅。咁我哋用雲寧同埋白芍咧，白芍唔係白術喎，白芍係補血嘅，雲寧係健脾嘅，一個補氣，一個補血。咁呢兩個就比較平和些少嘅，但係最重要係咩咧？佢哋嘅味道都係唔點苦嘅。你用白術煲湯嘅話咧，就揾鬼飲啦。咁你再加埋紅棗啊，咁嗰啲咧就係可以補氣血得嚟，又啖湯又好好味啦。好啦，跟住咧其實呢一個嘅食療咧，其實係喺呢一個生 BB 之前食咧就會比較好啲嘅。咁你話生緊 BB 嘅時候咧，有啲咧例如咧黑虎清皮嗰啲咧就未必一定係啱㗎啦，因為咧當你係懷孕嘅期間咧，我哋係要安胎為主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嘅食療咧，盡量都係平和為主。咁所以咧，譬如咧揀呢個第四嘅同埋第一咧就比較啱方向啲嘅。咁譬如咧呢一個桑寄生杜仲菟絲子同埋呢一個紅糖雞蛋大棗呢一個嘅食療咧，桑寄生係補腎血、安胎，係呢一個嘅懷孕前期、中期都好啱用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後期生 BB 嘅時候咧，就要等惡露乾淨咗先至可以用啦。因為惡露仍然有嘅時候咧，你可以托氣，因為你托氣咧，佢可以令到嗰個嘅快啲上奶啦，咁惡露就會清啦。但係咧，如果你係喺惡露仍然有嘅時候補血嘅話咧，咁佢就可能係惡露不止㗎啦，over 兩即係係啦，勁過多啦。過多啦，咁就會over 2個禮拜以上咧，就係一個嘅惡露不盡嘅一個嘅 terms。咁但係杜仲菟絲子都係一啲比較即係點講好咧？佢一啲一粒粒嘅藥物，你最好係揾啲煲湯乳袋煲住，就係包住佢。如果唔係咧，佢桑寄生係結嘅，嗱講明啊，
桑寄生係澀嘅，但係佢嗰個補腎養胎安胎嘅功效非常好。你可以係加翻嗰個紅糖量，係平衡翻佢嗰個苦澀味，咁就可以平衡翻啦。咁雞蛋亦都係可以補胎嘅。咁啊，本身嗰個胎兒咧係好需要一個鈣質同蛋白質咧，雞蛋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食材嚟。咁啊，大早都係安心神瞓覺好啲。而到最後啦，呢一個咧就係疏肝解鬱、猛疹嘅人係啱用啦。咁我哋用一個香附清脾，等佢咧就係一個嘅行咗嗰個嘅嗱，佢呢個香附清脾咧係有少少苦澀嘅，但係唔勁嘅，最勁都係桑寄生㗎啦，即係我哋成個嘅食療裡面。咁咧黃花魚或者梭羅魚就去煲湯，就係咧等佢咧係有一個疏肝解鬱嘅作用嘅。咁而魚類咧亦都可以令到你生化氣血得好啲嘅。咁所以咧梭羅魚即係呢一個係懷孕想懷孕。呢個係前期先期會好啲嘅，咁因為都係嗰句啦，因為我哋本身唔係一個中醫師，你要記住。如果我係中醫師，我去把脈，我去判斷一個病人你 O 唔 OK 呢啲嘅情況，即係你會比較準確一啲啦。但係問題係，如果大家都只不過一個養生嘅 level 嘅時候咧，我哋唔好超脫咗佢哋嘅位置，你都要你 relax，你可以係喺懷孕前期去食嘅，等嗰個人可以有 relax 嘅作用。咁第二就係咧，你飲魚湯咧係可以令到個人生化氣血得好啲嘅。只要咧你魚可以生化氣血，嗱黃花魚、梭羅魚嗰啲可以健脾同埋疏肝解鬱，咁你咪可以生化氣血之餘，亦都可以有一個 relax 嘅作用咯。明唔明白啊？咁所以咧就係呢個情況啦。咁之後我哋可以再落咧就有啲嘅穴位嘅。咁我哋講穴位嘅治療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少少嘅儀器啦。咁你可以睇翻啦。我想問咧，大棗同紅棗係咪一樣？唔一樣。紅棗咧，嗱我哋咧就有一樣嘢叫做補血三棗湯啦，都大家可以俾啲skills俾大家。紅棗咧就係補血多啲嘅，咁咧藍棗咧就係補血得嚟都有少少偏涼嘅，咁所以通常咧我哋就紅棗同藍棗咧就會有一個嘅1:1嘅去平衡翻啦。咁譬如如果你體質係溫熱啲嘅，就藍棗多少少啦；如果你個體質係寒地嘅，紅棗多少少啦。大棗咧佢就係一個補血得嚟養心安神一啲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會有一個譬如補血三棗湯咧就好好味㗎啦，就係大棗、紅棗同大黑棗，我哋叫大黑棗。咁啊，放翻啲人咧，佢哋唔夠血加，瞓唔到覺，但係記得要去核，全部都要去核。藍棗好難去核㗎喎。都可以剪就得㗎。破開嘅得唔得咧？但其實我以我往我就係剪晒做肉就 OK 嘅。即係咁。OK，可以再落張先。大家頭先嗰 part 仲有冇嘢想問醫師啊？食療好咁咁咧，我就介紹下咧陣間咧，醫師就會講一啲穴位啦，即係譬如穴位去乳房啊、乳腺嗰邊啊，或者係水腫啊，或者係即係暖係啦，即係暖宮都可以問下醫師。咁但係咧，學醫師話齋啦，即係嗱，醫師把脈啦，同埋醫師按穴位。